佢係美白祛斑降皺嘅睡眠面膜啊。佢係即係話我哋塊面好多斑斑點點嘅，跟住有成日曬嘅，跟住就可以瞓覺之前嘅話就可以塗住佢，可以塗15到20分鐘。15到20分鐘。係。唔係塗過嘢啊？平時攞嚟敷面膜㗎啦，你睇清楚啦。要唔要洗㗎？唔使洗嘅嚇，唔使洗啊？唔使洗嘅睡眠面膜啊。唔使洗嘅，因為你厚塗嘅話，薄塗都可以。如果你兩面好多斑斑點點嘅，佢咧如果好多皺皺紋紋嘅，我哋瞓咗就得㗎啦，瞓咗起床就得㗎啦，搽咗佢當潤膚乳，即係瞓過夜啦。我哋啲某某嘅塗埋我哋嘅斑斑點點嘅。我本來咧我賣59蚊9嘅，幾錢啊？你咁樣得我算數啦，59蚊9嘅。咁後尾咧佢講到咧講價講到39蚊9嘅，我咁樣好唔好？我補貼10蚊啊，19蚊係咪我補貼？如果20蚊都唔使啦，我19蚊9咧，我上咗俾你哋啦，對唔住啦。係。得唔得啊？一盒有幾多啊？我驚住我唔夠庫存啦，因為我覺得太多錢啦。好多底嘅，你知唔知入邊有幾多條啊？入邊有成有我睇下100袋啊，100袋。係啊，100袋啊。邊度嚟㗎？呢袋100袋啊？係邊度嚟㗎？10蚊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幫我睇睇係咪補20蚊？如果你話40蚊，我咪補咗20蚊啊，等於。係啊，你自己。你哋唔好拍咁多啦！如果你哋想敷面嘅朋友仔啊，如果你哋拍得多嘅話，我唔夠膽上。其實我哋經常咧都係覺得自己斑斑點點多嘅朋友。嗱，我補30份啊，我補30份啊，30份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好。嗱，咁補30份啦，50份就費事啦。嗱，我睇住個庫存啦嗱。頭先講咗50份嘅喎。因為邊度嚟㗎？冇啊，19蚊。邊度嚟㗎？19蚊9啊。因為咧佢邊度嚟㗎？曬佢會淡化，慢慢淡化。佢係面膜嚟嘅，佢係睡眠面膜。我知啊，喺邊度？朝早起身你自己洗面就得㗎啦。冇啊。即係呢隻嘢邊度？50份、100份，我就30份㗎咋。頭先我聽到你講50份㗎。冇啊，冇講過啊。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。前頭講好，或者你微微我好嗎？我幫你啦。嗱，咁佢咧有100條啦，有100條㗎，你一晚只需要用1條就夠㗎啦，而且份量都係好多㗎。你瞓覺之前塗過，如果你話要洗嘅話，要塗面霜，你就塗個20分鐘，跟住洗咗佢再塗你啲面霜都得。其實正常嚟講，你都可以唔使洗嘅，第日朝早起身洗面就得㗎啦。唔使㗎啦，直接等佢深入我哋嘅皮膚。係。咁佢入邊有乜嘢嚟咧？我同你講，美白祛斑抗皺緊緻睡眠面膜佢叫嗰個名你哋自己睇睇啦。佢仲有啲專嚟㗎，你可以。佢專嚟咧就係佢有一種改進咧，嗰個阿魯巴乜嘢嘅乜啊，我唔能夠講啊。仲有咧，佢入邊有嗰個透明質酸鈉，透明質酸大家都知道㗎啦嚇。因為佢哋本身呢個產品就叫美白啊，各位平時好少可咁樣叫個產品名嚇。個產品名就本身唔做嗰啲嘢，佢咁搞。個產品名本身就叫做係美白祛斑抗皺緊緻面。我哋好多姐姐塊面咪成日出去曬咗嘅，曬咗塊面咪呢度有好大笪斑嘅，係啊，就會變得黃琴琴嘅塊面，你就要搽呢個。你試下就用可以啊，小曾可以㗎。我哋晚上瞓覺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㗎啦。你睇下我而家再講到我越嚟越蝕落，我而家蝕20蚊份嘅大佬，佢補貼咗20蚊，啲人當命拍作匪啊！死咯！截止啊！ 21份咋？20蚊1份啊，仲有11份啫嘛，30份，蝕咗10份啦，蝕咗成幾百蚊啦已經。唉，煩到死！得未啊？啲人仲喺度拍㗎，拍到你得為止啊！你後邊就好啊！反正我拍咗啦。唔好拍啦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剩翻3、4份咋？嗰個美白祛斑嘅19蚊9，19蚊9，佢。